聽講今年大良花街好墟冚喎，啲攤位都好有創意喎。今日咧就過嚟轉一轉啊嚇！我見網上咧好多評論都話冇車位啊，確實我兜咗2圈咧，路邊都冇車位。但係咧喺呢個新能源小鎮啊，後邊嗰個停車場咧，成大塊空地啊，任你停啊！走去睇睇。一入到嚟咧，舞台呢一區咧，久唔久仲有啲表演啊、巡遊啊之類嘅活動啊。哇！你睇下呢度啲年貨攤位，一望無際啊，真係。哇，好香喎！呢個時候應該整翻啖飯先得。我喺你直播間睇到你嘅台山米，台山米係嘛？台山米做。哎呀，識噃！哇，呢度係可以寫嗰啲對聯啊，係咪？係。呢個係福字嚟㗎，真係冇咁上下文化都睇唔明。呢個咩茶嚟㗎？雪梨茅根。要2個啊！呢幾日食熱氣食得太多啦，飲翻啖真係好清爽。賣雞仔餅嘅，方形雞仔餅嚟嘅。係啊，特色哦，哇幾香啊真係。隔離好正做㗎嘛。黃金椰子啊！海南島嗰邊嘅。電鑽開椰子。係啊。好嘢啊真係。哇！呢度仲有一啲普法嘅有獎問答㗎喎。嗱後邊咧基本上都係賣嗰啲揮春啊、過年啊嗰啲公仔啊、貼嘢啊、一盤盤嗰啲裝飾啊為主嘅，即係啲年貨咧都好多種多樣啊。這是什麼東西？義賣的話必須支持一下。係必須嘅呢啲，一定要支持嚇。喂，吉敏敏呢個佢哋話1比1比例喎。1比1啊！原來有咁高嘅。係1.59米啫，1.59米啊！呢個非常之有創意，唔係當花街，係當蛙街。我哋順德話，各位今年蛇年咧，唔係畫蛇添足啊，大家都要畫蛇添福啊！呢隻風車好嘢喎嗱，大發啦，乜嘢願望都有齊晒。最主要係中間嗰個暴富啊！今年大家都暴富啊！嗱呢度咧就美食街啊 ，BHL 真係排晒隊喎嗱，唔係講笑喎。大家過年發個新年財咧，奉旨食糊啊！滾下咁啊，好似落一杯好唔好？好，多謝。啱好啊，好熱啊！幾好飲啊，真係真係好鬼有創意嘅啫，啲攤位啦嚇。是時候發達啦，今年到我威翻次，食你豆腐，今次真係唔少嘢啊！嗱，仲有我哋嘅順德嘅老字號啦，嗱文順紅麗牌。呢個又係順德老字號啊！喺美食攤呢度咧，啲垃圾桶啊，隔幾米就一個啦。雖然咁多人咧，但係塊地咧依然係非常之乾淨嘅。嗱，行到篤呢度咧就有得坐噶啦。呢度有咖啡有奶茶。呢位就係網上好紅嘅肌肉佬燒棉花糖就係佢啦。哇！真係勁喎呢個！呢條係遊戲街嚟嘅，有啲套圈圈啦，又有射擊啦，仲有啲公仔喺度巡遊添。啲細路仔啊最中意玩金魚啊！呢個點樣玩啊？25蚊20次，我又玩一次。OK， 俾咗啦。咪中咗咩？中咗唔爛喎。要中中間先得喎。沒有了。18個有幾多獎品？因為呢個黃色嘅呢個兔，哦，對，戰利品啊！其實我係中咗20隻嘅，佢有2個冇爛啊！我試試我今年啲運氣得唔得？今年係蛇年啊！大陸我用隻手指公，呢隻3等獎，呢個啦 ，OK。咁啊行完花街，不知不覺又使咗100幾200蚊。咁啊行完出嚟咧，喺呢度對住個湖咧，睇下風景啊，坐一坐啊，真係幾唔錯嘅，好舒服啊！不管2024年有幾咁困難重重，今年2025年一定要掂過碌蔗啊！